大家好，大舊今日2025年10月31號啦，咁啊，放咗工冇嘢做啊，就搭下電車河啦。咁啊，啱啱喺鰂魚涌嗰邊搭翻過嚟沙姜總站啦，跟住沙姜總站搭翻去鰂魚涌啦。咁啊，暫時樓頂呢，就只一個包場，架叮叮呢，就去呢個上環嘅西港城。咁今日帶隻 Sabrina 啦，116330係啦，咁啊帶嚟玩下咁樣，咦，有人上咗嚟啦，係啦，咁啊主要都係間金啦，咁都係攞嚟都叫做幾開心，大隻表40mm，咁啊比新嗰隻12663630嗰隻就細1mm啦，咁啊但係都 OK 啦，因為都買咗隻萬十啦。咁嗰日啱啱重陽節嗰日見，OK 啦，忍唔住啊，見咗都半年啦，咁揾到隻合適嘅 second hand 咁啊撲出去啦，咁樣係啦，咁都 OK 啦，南面鑑金，架車喐緊啦，所以一定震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呢個 Halloween 快樂啊，好啦，拜拜。